Hello， 大家好，又翻到嚟咧，我哋咧今次係第5集嘅呢個叫做乜嘢啊？合生係咪好驚？點解我會唔記得咧？因為咧今日咧我實在太緊張啦，有2位咧美女們咧，本身有5位嘅，今次咧就揀選咗2位優質嘅，係咪你揀嘅先？好啦，咁我快啲介紹下先啦。咁咧就係 BGs 啦。咁我相信咧大家咧都對佢哋咧係非常之有印象嘅。咁啊，今日咧5個裏邊咧派咗2位喎。咁分別咧就有方怡同埋霍柔心。咁我哋嘅瑤瑤同心心。咁當然唔少得嘅，我嘅好拍檔阿 Steven。Hello， 大家好。嗱，咁話樣嘢俾大家聽先啦。其實咧，我哋有一樣嘢咧係值得興奮同高興嘅，知唔知係啲乜嘢？係咩咧？又當由你揭曉啦，就係唔知咧，就係咧，我哋咧得到咧呢個 BNTV 係乜嘢咧？就係澳洲昆士蘭嘅首個本地製作嘅華人網絡電視啊，將會咧我哋嘅合則流嘅節目咧喺嗰度咧同時直播嘅喎，係咪可喜可賀先？所以可以話咧，我哋咧呢一個節目啊，將會咧係飛到去唔同嘅世界各地嘅。咁啊，首先係當然要拉翻嚟啦，翻嚟而家呢一刻先啦。咁今日咧，我哋咧就喺度，大家如果見到啊，觀眾又見到我哋台面咧好多嘢食咧，我相信咧大家咧都呢期都應該開始密食㗎啦。大閘蟹係啦，大閘蟹啊，同埋呢一個就係叫做咩啊雞煲。咁啊，就有打邊爐。咁原因我哋今日咧就揀選咗呢咁嘅地方，因為事關咧，原來阿瑤瑤同心心咧係好中意食辣嘢嘅喎。係啊，係咪啊？係啊。咁所以你講下食得幾辣先？如果以10級辣嚟講，我覺得呢一個眼前嘅煲係1級啫。哇！全嘅喎。呢個已經係呢度嘅極辣嚟係咪？我係由細食辣食到大。哦，你四川人嚟嘅？唔係，我媽咪爹哋係上海嘅。哦，上海人又食得辣嘅，所以你皮膚係比較白啦。嫩白啊嘛。咁啊，心心咧？死啦！我皮膚比較黑。No。中意食辣嘢，我可以就咁揸條剪天枝就咁樣咬落嚟食。唔係，佢雖然一樣。唔該，嗌個剪天枝係咪？好。我要睇，我要睇。梗係啦，你講得真係㗎啦。嗱，你好亂講嘢啊！尖椒都未去到食指。咩情況下自己都由屋企咧係煮飯咁樣做餸啦。炒咁啊！係啊，尖椒咁樣就咁一碟餸。我真係真係叫佢攞一隻咁樣。你有冇食過尖椒？真係好好食㗎！尖椒炒牛肉或者尖椒炒餸咁樣。哦，佢炒埋一齊咧，嗰啲味少少啊，但係你話如果咧啲齋咁食咧，我真係唔得啦。好啦，咁變咗好似你做主導，而家我哋翻返嚟。喂 Steven 啊，我哋今日咧其實有好多人同我哋講嘅喎，佢哋好多人要爆嘅喎。哇！其實呢個咧就係我哋網上我哋嘅專業啊，合則內專業度咧，由唔同嘅觀眾去揀選一個 topic 嚟嘅。咁咧佢哋揀選咗最多人想聽，佢哋2個講咧就話最尷尬嘅事啦，先要2位去分享下。究竟你哋入行啦，或者私人生意做得最尷尬嘅一件事究竟係咩咧？女仔嚟講啊，只要女仔嚟講啊，嗱當然啦，嗱呢個尷尬嘅事，我想講咧就未必係你哋 BGs 裏邊即係一齊出去做嘢嘅，可能係你自己本人覺得話，哎呀嗰樣嘢嘅發生對於你嚟講係一件尷尬嘅事，即係唔一定係依家，可能小學啊或者中學啊曾經有咁嘅情況都得。咁啊邊個講先？我講先。我嚟講先，突然之間你一講咧，阿正一講起話中學嘅時候，我諗起有個女仔啊，中學嘅時候水運會啊好地地啦，第一場賽事一落閘啊，個女仔一跳落水，之後咧你唔知啊，個水運會我係成世都記得嘅，之後咧個女仔咧就嗰個叫做咩，即係有啲親戚嚟探佢啊，我記得唔係幾方便啊，跳落一游嘅時候咧，我哋就從此咧叫佢殺出一條血路，成個泳池啊！即日就取消啦！自從第一個賽事之後都唔使，佢話：哎呀，各位同學，大家今日早啲翻去啦。咁我想講話呢個尷尬嘅事唔係你尷尬，我覺得係尷尬，即係諗起啫。其實你頭先講話細個都可以講，其實我都係諗起呢啲啊，都係女仔啊。真係好尷尬。咁係啲乜嘢咧？因為女仔青春期嘅時候必經，我相信個女仔都會因為呢樣嘢嚟而尷尬嘅，但係大個咗就發覺其實係好正常嘅嘢，就唔好尷尬。咁就點尷尬先係嗰件事？即係你講件尷尬事係點？真係要講呢啲。都唔緊要嘅，你講而家咁講尷尬事啊嘛。因為你哋講話呢件尷尬呢個 topic 咧，係啊，我
諗起啲事，但我諗緊又唔知講唔講出嚟好。啊！你兩個咧前後嚟，大家觀眾覺唔覺啦？當佢覺得好尷尬嘅時候咧，佢又會講啲嘢咧，佢 distract 咗我。當佢又想講嘅時候咧，又講到自己唔知，又想我哋唔講，所以咧我可以話咧姊妹情深咯呢啲。但係其實我想講咧，都係要講嘅。你講先。啊，咁你講先啦。譬如幾次佢都係在場嘅，咁有一次就因為我最近就打嗰啲女仔要打一啲預防嘅 HPV 針啦，跟住然之後就有啲亂啦，咁我就本身嗰個日子我就變咗唔係好根據咁樣啦，跟住我就自己都好唔清楚，咁就有幾次係做 show 嘅時候咧，就明明係冇事嘅喎，臨喺台下邊係冇事嘅，係由我行樓梯上台嗰一刻就咩事啊？咁好快上台咁正面，跟住然之後落翻台都冇嘢，跟住然之後去廁所都發現咗。啱啱知唔知啊？講下。跳出入出去嘅時候，啱啱知唔知啊？知道佢哋都知道。你哋就知啦，跟住一齊。跟住然之後到下個月又係咁樣好唔穩定咁樣，跟住然之後就我哋喺大陸登台嘅時候，跟住一直喺台下邊都冇事，一直都我都好安靜。跟住上台咧已經唱歌啦，一路唱，跟住有下一個舞步咧，我要咁樣跪低跪到地下一唱，跟住然之後我就去呢個啦，跟住我就驚喎！你聽到呢啲人咪覺得好尷尬係啊，好尷尬咯！我都 feel 得到係，成件事係尷尬得好緊要嘅。咁喂，但係其實我想講咧，女仔嘅尷尬事係咪真係呢樣嘢對於你嚟講係特別尷尬嘅？咁啊，有冇其他咧？即係可能我有。係啲咩咧？我試過有一次好似咁嘅場面係去打邊爐，咁我就食嘢啦，喺度食，但食完之後我係唔記得埋單行咗去。唔係，呢個唔尷尬啦，成日做嘅。我咧就係食你我唔識㗎。唔係，我就係食咁就食菜啦。咁食完菜咧，多數未食完之前咁就攝咗啲喺，因為我有箍牙，咁啲牙罅仲疏緊，咁就攝咗喺度，但係我自己就唔知，咁就仲好開心同啲 friend，哇好正，點啊咁，但係我啲 friend 又唔同我講嘅喎。哦，即係冇人話俾你聽。特登唔同我講，今日打我出街，跟住之後同人講，我係完咗一輪，跟住同我，其實我講樣嘢俾你聽咧，其實頭先由食飯開始你已經笑咗呢個牙啦喺度。嗱，我想講咧嗱。喺網上面嘅觀眾咧，你睇到咧有冇啲乜嘢咧？其實咧覺得啊，想問下阿心心同埋阿耀耀咧都可以同我哋講嘅喎。有佢哋問其他隊友唔嚟係咪因為今日食辣啊？佢呢度幾得意喎！喂，其實佢哋三個食唔食辣㗎？佢哋三個真係唔食㗎，係得我哋兩個得我。即係咁啊！真係上天安排喎，因為事關咧嗱，不如我幫你解話先啦。咁其實咧，佢哋咧本身全部都齊心嘅，係諗住今日咧安排一齊嚟嘅。咁啊，當然啦，大家都明白啦，我哋做藝人嘅咧，一定係工作至上㗎嘛。咁啱咧，因為較早之前咧，佢哋喺大陸拍嗰套戲咧，就要補 shot。咁變咗佢哋今日咧就已經上咗去大陸度咧就補 shot 啦。咁變咗就趕唔切翻落嚟。咁所以咧今日咧擔大旗就係佢哋兩位啦。係咪啊？非常之清楚係嘛？咁所以咧，我哋要繼續落去啦。咁啱啱咧講完嗱，你嘅尷尬嘢就係有攝到啲牙罅啦。咁啊，心心咧有冇啲咩其他？即係我哋唔好成日集中講嗰樣嘢。其他有冇咧？即係其他啲即係係。咁我有陣時食啲蝦啊蟹啊咁樣，或者食骨頭咁樣啦。即係其實我啲姊妹好細心嘅。或者咧，我英國人都好識講，心心我幫你搣蝦頭啊，搣蝦頭搣晒俾你，或者係食雞翼多挑骨頭咁樣，佢挑骨頭好叻㗎，佢覺得。雞蛋去挑人好啊，好似有時力啲，佢挑骨頭好。唔係，好細心啊！拆骨嗰個叫拆骨，係啦拆骨。但係咧，我係勁中意食骨咯，咁佢哋第一次即係。第一次食蝦嗰啲，咁佢講唔佢就我幫你搣啊！我冇啊，我好中意食蝦殼㗎，千祈唔好。即係煮，佢真係食㗎。即係要嗰啲汁，即係有啲汁，你出嚟煮有啲汁，你係想。係啊，雞骨都食㗎喎，食㗎。我中意咬爛晒啲骨啊！證明啊，佢中意吸收鈣質啊嚇，即係夾殼啊夾殼素啦嚇，即係咩都講得埋啦。嗱，不如有咁講啦，我又分享我嘅尷尬事啦。我嘅尷尬事咧非常之簡單嘅，就係咧我已經入行都有10個年頭啦，跟住咧啲人咧一介紹第一句，你知唔知噏我咩名咧？
喂高浩正咁，仲係咁樣，咁我係咪好失敗？呢個你話係咪好尷尬咧？咁但係我已經好認真同佢講，我係姚浩正，咁所以大家記住我係姚浩正啊！唉，賣廣告啊！不過其實咧呢一樣嘢咧有好有唔好嘅喎，即係我唔知大家喺你哋有時做幕前啦，都會有一樣就係我哋係好想人哋好快去記得我哋。咁當然啦，有時話可能噏名，可能中意有啲唔中意啦。但係其實呢一個係一個某程度話係一個容易嘅入點，等人哋去即刻記得你先。跟住之後當然啦，要自己努力啦，係咪先？我知道咧 BG 咧其實咧一路以嚟都非常之努力㗎，因為咧佢5個啊分別咧都非常之犀利啊，5個各自都有自己嘅優點長處啦，同埋佢哋咧亦都有自己各自嘅發展㗎，係嘛？咁我覺得咧係非常之好嘅，因為其實咧係組合啦，即係特別有時組合好多時候，大家啲 reference 都睇到咧係全部都一 pair，即係全部一齊出去㗎嘛。咁當然我會贊同嘅，一齊出去係有個凝聚力令到更加記住嘅。但係當你哋已經去到一個位置嘅時候，大家已經知道你哋嘅時候咧，其實獨立嘅發展咧係絕對係好事嚟嘅喎，啱唔啱啊？俾掌聲我哋公司啦！咁我知道啦，不如分享下啦，你最近嘅國事啦，我知道都有啲演出啦，咁其實不如你呢個時間話俾大家聽。先啦，你最近嗰套係我早幾日就喺內地就拍咗一套嘅網絡電影啦，就叫做《後青春之歌》嘅。咁喺個電影入邊咧，我個角色咧係做一個好傻更更嘅女仔，咁就好大情大性咧，咁愛咁恨啦。咁一遇到唔開心嘅嘢，就會周圍發爛渣，同埋會鬧晒啲朋友，跟住最尾自己好敏陣咁樣有啲喊啊咁樣嘅。同現實嘅你有冇好大差距先呢樣嘢？傻更更就都幾相似嘅，但係其實我本身現實嘅我咧，我個人就比較細脾氣，即係小脾氣，冇零脾氣嘅，都零脾氣嘅我我唔知係咪零啦，我哋一唔知喺對友眼中，係啊，咁我好少發脾氣啊，因為我好少鬧人，因為我係一個好即係如果遇到啲唔公平嘅嘢，我個心入邊覺得好難受，但我又唔會去鬧人，我覺得唔好鬧，我好驚佢得罪人咁樣，所以我就唔會即係現實我好少鬧人。咁就但喺套戲入邊咧，我就要鬧人啦，所以一路喺度一收到劇，我見到哇呢段戲我要鬧人鬧得咁狠嘅時候咧，我就諗死啦！如果我鬧人嘅樣，我究竟係會係點咧？咁會唔會對住塊鏡去？有啊，一路係對住塊鏡，跟住喺度鬧人啦，一路講呢句白。我今日兩年嘅時候，睇戲咯。點樣咧？我想睇下，做一次。好 ，action！ 咩啫而家？咩唔得啫？次次食飯都係要我等你半粒鐘。咩啊？半粒鐘啫嘛嚇！都未半粒鐘啫嘛！你同我講半粒鐘，我坐喺度半粒鐘，我可以做啲咩啊？你知唔知我可以做好多嘢啦？可以整雜啦、食飯啦、set 頭啦、化妝乜都整晒啦，半粒鐘。你整咁多嘢做咩啫？好 cut 喺呢一度咧已經知道咧，其實佢都真係臨時嘅投稿係咪先？咁好啦，嗱又講下聊聊啦。咁你自己近排有啲咩個人嘅發展咧？我最近咧嚟緊咧都會有一套新嘅網絡電視劇上，唔係網絡電影，咁就係講我嘅角色咧，就係一個喺入邊都係做一個 artist 嘅，但係一個新人。咁就身邊好多公子哥兒啊，然後咧個男仔咧都會追求我，咁我究竟點樣選擇咧？咁中間就會發生好多趣事嘅，就係話我可能有陣時有啲肥仔追我究竟一個靚女，即係嗰套戲都塑造得我幾靚女嘅，係根本上係。究竟呢個靚女會中意肥仔啊？對你好啊？有錢啦，定係有權咧？咁究竟係點嘅咧？咁我喺套戲入面最終咧係揀咗阿 Bob 嘅。咁我現實生活中咧，其實同我嘅呢個選擇係有出入嘅。都有。喂，你咁樣唔係阿 Bob 嬲嘅喎。其實佢唔係有啲意思。我覺得揀男仔都係最緊要好，因為喺套戲入邊我都係向住對
對我好啊，對我最真嘅男仔要對大前提㗎啦。啱嘅，我覺得咧喺女仔咧一講到咧呢方面咧，即係佢又踢咗落去啦。其實咧講情史啊，係嘛？唔係，揀朋友都係。我哋仲有樣最緊嘅嘢要都係宣佈，仲有啊就係我哋 BG 嘅嘢啦。我哋 BG 最近咧出新歌啦，就係越是覺得深愛你。咦，咁一陣我哋俾一個，我哋轉個 channel 俾你哋喺度跳下唱下先。講笑啫，下次。唔係嚟緊嘅喎已經，你話講笑啫，佢嚟緊。唔係因為佢哋有5個一齊唱咧，咁嗰個係個質落邊度係。瑤瑤呢套劇叫咩名啊？幾時上啊？要求愛何以不吻啊？好文㗎嘛？求應該係呢下個月左右會上映啦，大家密切留意 BG 嘅經驗啦。非常之好嘅，咁啊聽完你哋最新 update 啦，又聽到你啲尷尬事啦，其實即係仲有首歌之外，咁其實話時話，即係女仔成日都會入行咁耐咧，成日都有人問啲關於情史嘅嘢。其實你對於情史呢一樣嘢，你有啲咩睇法嚟？即係會覺得係唔係？你入咗行就總之我single咩都single，咩都唔理，感情嘢全部唔理，定話都冇乜所謂。其實我覺得係情史，每個人都會有自己嘅歷史。係如果有朋友話想知，我都會提嘅，我都會講嘅。但係你話現時嚟講咧，就真係有時唔係特登要話俾人聽，我係single。其實有時真係做嘢嘅時候咧，係唔得閒去諗咯嚇，即係唔想花時間擺喺嗰方面，唔想投放時間，想專注嗰啲做咗呢行之後係識朋友係易咗，但係識男朋友咧係難咗嘅。都認同嘅。咁你咧，新生？我啊，因為我係今年先加入 BG 啊，始終都係一個新人，所以咧我其實做嘢做得非常之，我覺得比起我即係以前讀書嘅時候咧係忙好多好多，所以其實我係冇時間去識男仔，我講話男仔我連即係普通以前玩開嗰啲同學啊朋友仔都其實少見面嘅，所以都好少時間。都會㗎，我都講，一入咗行咧，好多人咧會成日第一啦，覺得你識得好多異性啦；第二咧就係覺得你所有嘢都好得來好容易啦。咁第三咧就係覺得係所有嘢都冇難度啦。咁但係即係講翻句公道説話咧，其實我哋都有付出咗我哋嘅努力咧，先去得到我哋要得到嘅嘢嘅。咁好啦，嗱我哋講咗咁耐啦，不如呢個時候咧，我哋take個 break 咧，因為都聽到你講咁多嘢啦。嗱，接住翻嚟咧，我哋第二節咧，其實第二部分咧就會企起身又喐下噶啦，因為咧我哋稍後時間咧會有啲遊戲咧就同我哋玩下噶喎，想知道係啲乜嘢咧？轉頭翻嚟見，一陣間見。